正所謂啊，早過三旬四季興，農夫臨嘅時候咯。首先我哋請到今晚我哋嘅新娘哥、新娘子到我哋台前呢度咧，切咗嘅氣糕同埋開咗個香檳嘅請今日雙方主一到台前嘅。首先我哋掌聲再響起嚟俾佢今晚嘅一對有情人，有請。蛋糕一層嘅一層高啊！咁啊，祝各位對新人切嘅氣糕，祝佢無福積心想事成，萬事勝意啊！生意我又旺，隨緣講咗你年半㗎嗬。咁啊，開香檳嘅儀式。好啦，咁啊，正所謂香檳相敬如賓，一雙雙一對對，成雙又成對啊！正所謂香檳似水，水長流，長流不息，一對新人愛情永固㗎。咁樣香檳亦都代表情比金堅嘅愛情似水啊！祝今晚對新人咧甜甜蜜蜜永相隨，恩恩愛愛萬年長啊！咁我得到今晚全場正所謂每個嘉賓安排我哋祝福今晚嘅有情人，非常之開心啦！親戚朋友見證之後入杯合哏酒，咁啊前日就祝福我哋一對有情人。新郎哥，飲合哏酒點飲啊？係啦，非常之熟啊，新郎哥。好啦，咁啊，一對新人飲杯合哏酒，你個全場一齊祝福我哋今晚嘅有情人飲杯合哏酒，祝佢天長地久，恩恩愛愛到白頭，甜甜蜜蜜到永久。我哋珍貴寶歡迎講嚟，因為今日都為戲嘅柳公子世華先生，而今晚我哋嘅親家阿錢啊 ，money， 各位今晚嗰朋友咁敬酒儀式其實非常簡單。咁我代表我哋主人家咁呢個台呢度唔係幾大，所以好多親戚朋友唔敢叫上台嗰度一齊敬酒，咁大家亦都冇千祈唔好見怪。喺台下敬酒亦都非常之開心嘅各位好啦，正所謂咁言定三生情意合，佳偶天成好姻緣。今晚對有情人有緣能夠結合夫婦講嘅天作之合，美滿良緣啊！同時喺度咧，各位今晚咁係可唔可以今晚全場再嚟個掌聲嚟恭送我今晚嘅有情人啦！而家掌聲俾今晚嘅有情人啊！我代表主人家就非常之多謝大家。咁喺度最緊要恭喜我今晚兩親家都嚟親家都嘅心想事成，萬事勝意，想嗰樣得嗰樣，橫財正財都順順利利。咁樣對新人新郎哥開唔開心？做個貌美如花嘅太太非常之開心啊！咁我睇下我哋今晚新郎哥先一表人才，二表出眾，三表大把錢財，幫埋我哋風度翩翩。咁啊做個新娘子秀藝回裝，天生麗質咁啊新娘子今晚着高貴嘅華麗晚禮服，襯得今日新娘子高貴大方，美麗動人咁就恭喜今晚有情人終結結束，永遠同歲月都幸福快樂㗎。咁呢度恭喜我哋今晚主人家得個好新抱翻去，旺夫旺子，旺夫又益子恭喜我今晚親家得個好女婿翻嚟，風生水起，好時勢啦！好啦，各位朋友，今晚飲食嘅時候咧，大家最緊要我哋個酒杯最緊要舉高高正所謂飲開杯酒翻嚟代表大家財運高高，買屋賣好嚟收租好唔好咧最緊要大家幾個酒杯嚟，我哋敬酒儀式開始啦！首先你準備好未咧？揸住個酒杯去。第一杯恭祝今晚有情人福祿鴛鴦成佳偶，恩恩愛愛到白頭，甜甜蜜蜜到永久啦！嚟一齊嚟，大聲大財嚟再次恭祝今晚新婚夫婦早日連生貴子，添丁發財，發財又添丁。恭祝佢丁財兩旺，成雙又成對，加上嚟個好字。恭祝孖寶更得寶，早日新婚到龍鳳寶俾我哋主人家抱一抱，祝佢抱孫更抱孫，添孫又添室啦！你恭祝佢個個仔女子孫，你個個都成龍又成鳳咁大開咧又密得大得讀得落去 CO， 哇！第一次都做埋真係好唔好新人哥？
新日哥，我講咩都話聽唔到，因為佢好開心嘅文記。好啦，咁樣我哋再次恭祝你今晚千人嘅嚇，祝你碰酸碰到左右手啦，馬標中到唔停得手啦，越食越富有啦嚇！嚟啦，各位今晚嘅朋友，我哋將今明年嘅今日請大家飲個紅雞蛋酸薑酒，大家話好唔好？好咁樣嚟啦！唉，全場都好大財啊你！好啦，咁啊無三不成敬，三杯踏上成功之路，請大家一齊起立。主人家話無要亦得，即係薄酒嚟3杯，多謝大家嗬。各位朋友，正所謂酒到口，財到手，旺財更就手，得三又永手嗬。馬場嘅朋友，恭祝你馬場得意，財運亨通，馬標連中成富翁。做生意朋友，恭祝大家生意興隆又旺，財源廣進地滿。再次恭祝大家飲我哋今晚嘅新喜酒，恭祝大家財到運到富貴到，一齊嚟！我哋齊呀聲，認真高下氣，大家一齊嚟呀！好啦，咁啊大師大妹可請下坐緊低，慢慢食就慢慢醉。今日有邊度招呼唔到地方，記住大家多多嘅原諒啦。